阿伯林，我老公啊啲冇菇心口啲啊嘛，我走就同我老公講，如果我有你呢啲年紀啊，佢幾多人都未夠死啊，佢邊個埋嚟蝦我？我情願坐一世監，兩人都要懟冧你幾件啊！真係㗎，我早就話咗我老公啊，所以我會叫我老公林，知唔知啊？就算萬一要入獄都冇所謂，佢有呢個年紀，我為咗自己完全保護，我當然我唔會淋啊，明白嗎？我要你後悔一世，老公，喐佢，淋俾佢睇。你淋啊！嚟，你試下淋啊！今日我返學，嗰啲畜生遊戲嗰度想搞我啊，幾仆街！睇佢哋幾時死，幾時受到應有嘅制裁。咁黐線，想去分散我老公喎，一個50幾歲嘅女人喺度追住我老公講，又侮辱我，講啲説話又侮辱我，又話我老公做咩又中意嗰個乜啊，係嘛？我老公知道佢哋用啲計謀，另外一個男人就即刻想飆上電梯入 lift 去搞我噶啦，我老公就睇到啦，即刻就去阻止咗啦。你睇啲人幾人渣啦，佢哋咁樣就快啲俾人拉啊，係嘛？你搞我都唔驚你呢啲嘢。佢哋係咁樣亂嚟，終有一日俾人拉嘅咋。係啦，我哋喺度飲茶，又有一個臭西又去搞我喎。佢影住我，又係講一聲話乜個街老屎咁樣喎。我影佢塊臭西就走咗。我話你冇走嘛，我話臭西你冇走嘛，我係咁樣話佢啊。佢話嗰啲人幾賤格嚇，人喺度飲茶都又去騷擾人，係嘛？我啊，真係你下次逼到我啊，我攞去扯住你，撞你剝衫啊，撲你個臭西，剝衫剝你胸罩啊！你激到我啊，我唔使打你㗎，啊，撕開你件衫，等你令到全世界，係啊，等你全世界睇下你嗰個狼狽樣。你咪多啲搞我咯！你以為佢話每侮辱人哋兩句，你就好得逞啊？係你哋賤咋？你影晒佢，擺佢上網做乜嘢啊？我一影佢嘅啦，一樣係㗎。佢話人係過街老屎，佢係過街毒蛇咧，係嘛？毒蛇打7寸得㗎啦。佢嗰啲毒蛇啊，唔知自己有毒啊，到處放毒啊，到處去誣衊人啊！揾到佢係我嚟㗎。嗱，呢個死仆街仔啊，搞事分子啊，咁細個嚟搞我哋啊，嚟侮辱我啊！冇人啊，我一份。咁細個嚟搞我啊！邊個指使你嚟㗎？等你。邊個指使你嚟㗎？嚇？邊個指使你嚟㗎？你講啊！乜撚嘢啊？邊個指使你嚟？入村啊！乜撚嘢啊？邊個指使你嚟？冇。邊個指使你嚟㗎？你咁大膽啊！老母死肥婆！屌你老母啊！屌你老母！你去屌你老母啊！衰仔！衰仔！你屌你老母啊！衰仔！垃圾！你去屌你老母啊！仆街！你老母死垃圾！收爹啊！仆街！你翻去屌你老母啊！爹啊！你老母生！你生你啲畜生！你老母生你呢啲仔啊！你個畜生啊！乜嘢啊？你啱啱發育大，你啱屌你老母啊！手俾一下佢！老豆張啊你！我留你咁嘅臭閪！你老豆張啊！拎住，翻我哋炮製嘅。我都幾耐未喐過手啦。喂！你翻去屌你老母啦！屌你老母！你一翻又翻食你老母個奶，又屌你老母個臭西啊！屌你老母！死仔衰仔！收皮啦！睇到未啊？嗱，潑嘢啦！潑唔知乜撚嘢喺度？乜撚嘢啊？
仲有報警啊？特批佢嘅，乜嘢啊？等佢一世坐輪椅，仆街佢，睇輪椅啊！追落先扮屌你老母！等佢一世坐輪椅，拗跛佢嘅，拗跛佢嘅。喂，同我拎住嘢，同我拎住嘢。冇邊有手力啊，影住佢嘛，影住佢嘛，同我哋行出去。好啦，我哋嗰啲人佢想行我哋入嚟，想引我哋入嚟公園啊嘛，一陣就話咩罰單嘛，冇理佢行出去，錄到佢啦今次。你老母！嚟啦，上咗嘅。你邊間學校㗎？蔡真國啊！蔡真國係咪啊？係啊。OK，我會去揾你㗎啦，我會去揾你㗎啦。揾咯！我會揾你㗎啦。你嚟騷擾搞我哋，你嚟罵老娘，你嚟侮辱老娘。冇用啊！你老母個人搞你㗎。就離婚啊，同你。你老母個人搞你㗎，仆街！你快屌你老母，嘈西啊！加拿大。你快屌你老母啊！加拿大啊你死人咗去啦仆街！畜生仔，你快屌你老母啊！屌你老母！乜嘢啊？跟嚟嚟，過嚟。我就跟你啊！打人，你都未死過啊！家我冇收上腦啦，你咪翻去，家冇乜關係。緊啦，落啦，你叫我打落啊？咁你老母嚇鬼啊！你死人啫！呢兩個冚家產，呢兩個正冚家產嚟㗎，打人喎真係，你憑咩打人咧？嚇鬼啊！打人，落啦！你老母你叫打條男！落山，死人你！打人，你都未死過啊！家屌我冇收上腦啦，你咪翻去，家冇乜關係。緊啦，落啦！你叫我打落啊？咁你老母嚇鬼啊！你死人啫！呢兩個冚家產，呢兩個正冚家產嚟㗎，打人喎真係，你憑咩打人咧？嚇鬼啊！打人，落啦！你老母你叫打條男！落山，死人你！打人，你都未死過啊！家死人啫！我冇見佢屌我冇收上腦啦，你咪翻去，家冇乜關係。緊啦，落啦！你叫我打落啊？咁你老母嚇鬼啊！你死人啫！呢兩個冚家產，呢兩個正冚家產嚟㗎，打人喎真係，你憑咩打人咧？嚇鬼啊！打人，落啦！你老母你叫打條男！佢逼㗎，佢後果自負，佢咁大唔識講咩？俾人指使就嚟搞啦咩？我一招會頂唔到㗎。
下次你唔使我出聲啊得啦。你整低佢啊！你唔整低一件佢嘅嗰啲人永遠唔識止死，永遠唔會收手㗎。你激到我要我出聲，叫你先喐，到時就話又喺我身上揾責任㗎。下次邊個嚟，你又整低佢，一人做事一人當。我就係咁做咁型嘅，我唔好似你咁怕死嘅。唔係怕死，俾人欺得太犀利啊！我一喐手好重手㗎我。就係需要重手啊嘛，唔重手佢就識驚嘅咩？識收手嘅咩？個老母嚟㗎！哦，我屌你老母！你做咩跟住我收養我？我老鼠，收養我哋啊！啊，你啊！報警啊！殺蟲水有曱甴啊！屌你有曱甴啊！你怕自己？你頭先做咩冇用我啊？我跟老鼠，屌你個老母！報！死八婆，你頭先做咩冇用我啊？屌你個老母啦！我再噴啦！你做點咩我？我而家報警啊！好啦！報啊！你噴到我啊！我噴咗你喺度啦！我係曱甴水啦！曱甴水你係咪啫？我警察係咪你啊？你行過嚟，你睇我係有冇病啊？撩根擺聲，我屌透你老母！你個死黑粉！我屌你個老母你！得啦，我報警啊！你企定定啊！我屌你個老母啊！你咁曱甴水嚟啊！你頭先噴到我啊！所以噴我哋咯。我屌你老！你冇用我哋啊！我哋你冇用我哋啊！職員啊！救命啊！因為用殺屌你個老母殺蟲水啊！殺蟲水啊！殺蟲水揾職員啊！屌你個殺！你騷擾我哋啊！冇用我哋唔得！冇用我哋個老母！總之你而家噴到我，死八婆！你話我哋過緊老鼠，你過緊毒蛇！而家做咩事啊你？喺邊度咧？喺邊度咧？有冇職員啊？報警！你騷擾到我哋啊！騷擾到我哋日日搞我哋啊！死八婆！個老母你話？有冇人開搞報？小人質，啊！細條小口。我你唔好走啊你！我屌你唔好走啊即刻嚟！去警署！你唔好走啊你！去警署！而家就係去報警，你唔好報走警！我哋啊你！報咗佢！你日日邊個指使你嚟搞我哋？報告！喂，你咪有病啫你！指使你？點解冇用啊？點解冇用啊？死八婆！屌臭你老母！唔知我哋講啲乜嘢，然之後佢哋講我哋想得罪我哋，點解冇用啊？你侮辱我哋！揾咩講緊老鼠啊？報警啊！報警！報警啊！曱甴水即係實報警！係啊，一定報警啊！你而家仲唔係啊？我屌你老母！你留啫嘛！曱甴水啊！曱甴水啊！你噴到幾話？你屌你老母！你好啫！你行過嚟咋？有病你都冇拉你，傷咩嚟？有冇有病？兩男兩女。啊！嗱，我傻咗㗎，我而家發癲啦！咁激動！好，我發癲唔該。殺蟲水啊，無啦啦喺度。警察每次都冇拉你哋。做咩事？做咩事？佢噴我殺，呢啲騷擾我哋啊！冇用我哋啊！你咪叫報警啊！係啊！報警啊！報咗警啦係嘛？報咗警。好啦，你冇用我哋，每次都騷擾我哋。唔緊要唔緊要，一啲我哋下都得罪我哋。唔係唔好嘈唔好嘈，大家。唔好嘈啊！唔係唔好冷靜啲冷靜啲，大家分開啲你每次都係咁喺度搞我哋。係啦係啦。邊個指使你嘅？你嚟？你咪有病啊！指使過街老鼠車，我哋你嚟收幾多錢啊？你啊嘛？收咩錢啊？邊度收啊？可以？有冇病啊？收錢？嗱，分開先。嗱，呢兩位先生，你過嚟呢邊先。次次搞老娘。報警啊！報咗警啊嘛，係咪啊？你推標行過嚟啊！咁你哋行開先，呢度都行開先，大家行開啲先嚇，行開啲先嚇。噴曱甴唔得啊！你呢度嗱。你騷擾我哋啊！騷擾我哋，唔緊要，等警察處理。你做乜嘢？屌你個老母！分開先。你知我有得罪你啊？嗱，俾人睇住唔係好睇嘅。我點解我哋行咧？唔俾我哋行啊！咁搞我哋唔緊要，分開啲先。每次都係挑人搞我哋㗎。等警察嚟。呢個死八婆，我唔想勞氣。等警察嚟，等警察嚟，唔使勞氣。我叫嘅呢啲嘢拉得㗎，得，每次都收人搞我哋。唔好影啦。每次都收啲人錢嚟搞我哋。嗱，你過嗰邊先。噴人殺蟲水唔犯法，你好似啊你！唔好嘈啦。邊個估計老鼠啊？過去嗰邊先。邊個噴殺蟲水啊？你係曱甴。邊個話你哋係啊？邊個話你係啊？你認冇辦法㗎喎！就係你呢個死八婆。好臭啊你啊！話我冇雞老鼠，冇雞你。你冇雞老鼠啊？而家麻煩揾多位同事出嚟先啦，好嘛？你係咪冇雞老鼠？係報警啦，嚟緊㗎啦。好啦，嚟啦！快啲報警，快啲叫我嚟。報咗啦，你企定定啦！我使乜走啊？我使乜走啫？死啦得㗎啦，死八婆。你先係。邊個死八婆啊？你啊？你啊！啲咩事㗎？西
爭執啊，佢哋話大家互影啊，咁而家佢噴殺蟲水啊！有曱甴唔噴得咩？我係曱甴咩？都向住我噴啊！你話國家老鼠話噴曱甴啊？曱甴我聽到曱甴。你向住我噴殺蟲水喎！而家冇嘈先，嗱，你係蟲啊嘛？你聽我講，你聽我講，好。你係蟲啊？殺蟲水啦。唔係我嘛，好嗱，不如咁行開，我知。次次冇用我哋，嗱，就係既然報咗警嘅，嗱，等警察嚟處理好冇？嗱，唔好影住先好冇？好嗱，唔好影住先好冇？等陣間嗱，如果你哋需要警察幫助嘅，警察再嚟處理好冇？你而家我明白，但係你而家咧，大家咧，大家繼續嘈嘅啫，好冇？嗱，或者行，好人好者，明白嘅。次次俾佢冇用，次次俾佢收用。明白嘅。嗱，咁過嚟呢度。次次挑人而家唔緊要，大家冷靜先，大家冷靜。呢啲搞事分子啊！小姐，唔好影住先好唔好？收埋佢老母個臭西啊！我哋職員已經做緊嘢啦。我點冇理？你收咗人嘅錢啊！收咗收黑警啊！小姐，或者如果收咗人嘅錢啊！搞我哋等警察嚟處理好唔好？好，幫個手，唔該晒。你冇咁啊，嗱，大家都冇影好冇？仆街啊！大家都冇影好冇？幫個手。打人，你都未死過啊！家產。我冇見佢，唉咪，點解我冇收上腦啦？你咪翻去，揸冇乜關係。緊啦，落班，你夠膽打落啊？咩老母嚇鬼啊！你死人啫！呢兩個冚家產，呢兩個正冚家產嚟㗎，打人喎真係，你憑咩打人咧？嚇鬼啊！打人，落班，你老母你夠膽就鬧！垃圾死人打人，你都未死過啊！家產。我冇見佢，唉咪，點解我冇收上腦啦？你咪翻去，揸冇乜關係。緊啦，落班，你夠膽打落啊？咩老母嚇鬼啊！你死人啫！呢兩個冚家產，呢兩個正冚家產嚟㗎，打人喎真係，你憑咩打人咧？嚇鬼啊！打人，落班，你老母你夠膽就鬧！垃圾死人打人，你都未死過啊！家產。我冇見佢，唉咪，點解我冇收上腦啦？你咪翻去，揸冇乜關係。緊啦，落班，你夠膽打落啊？咩老母嚇鬼啊！你死人啫！呢兩個冚家產，呢兩個正冚家產嚟㗎，打人喎真係，你憑咩打人咧？嚇鬼啊！打人，落班，你老母你夠膽就鬧！你隻肥西啊，肥西，河馬肥西，硬
我個西啊，活動啊！嚇！你個西啊，活喺度見到難西㗎！嚇！你人善心口嚇！你善良，人哋辛苦，我服務人嘅。有咩後悔啊？淋上水啊！睇住啊，淋你冇你冇，我冇難鳩你啦！你唔好打人，好啦，乜嘢？乜嘢啊？你唔好打人啦！你啊，你住，靚仔。嗱，依家有幾條聲音咧，有聲帶咧，都係阿河馬點樣教阿鹹蟲、孫白去教唆佢去做呢啲犯法嘅嘢。咁有2、3條聲音嘅錄音啦，即係嗰啲片嚟嘅，不過俾個聲帶你聽啦。咁有2、3條片嘅，咁都幾分鐘嘅啫，全部證據確鑿，肥婆等踎監，冇得食孖寶。自己淋叫阿伯淋，佢問點解我唔自己淋叫你淋？我隻手夠長啊嘛，夠力闊啊嘛，我隻手夠力闊落啊嘛，捉唔到佢嘛，係嘛？我老公，我隻手拉住得㗎啦嘛。我老公啊，啲武功深厚啲啊嘛。我走就同我老公講，如果我有你呢啲年紀啊，佢幾多人都未夠死啊！佢邊個埋嚟蝦我？我情願坐一世監兩人都要懟冧你幾件啊！真係㗎，我都叫你淋起啊，俾啲嘢佢嘆下咯。我要保護你，我好傷。都話啲淋啲唔使犯法㗎，就算同你驗傷，街地去，毫無驗得到任何嘢嘅，係嘛？你驚乜嘢啊？你唔好解釋嗰啲啊！得啦，我識做啦。我第日識做啦。講嘅嘢你都唔信。我識做啦。我叫你真係教訓下佢啊，淋你啊！你硬係咁仁慈，唔捨得淋佢，我都話要佢後悔一世啊！我幾唔容易先講親呢句話，忍得佢幾犀利，我先講親呢句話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下次我聽你講啦，下次我照做。你有得救嘅話，識得回頭嘅話，我咪饒恕佢咯。佢冇唔係啊嘛，佢一直尋日你睇個情況㗎啦。一直纏住我，一直係咁辱罵我，仲話係侮辱我啊！我就話你呢個由太空油控制權啫，咁解咗就呢個要。佢講呢啲話，我當場整死佢都得㗎喎！啊，你侮辱人已經犯咗罪㗎啦，犯咗法㗎啦！你話我忍嘅，你估我唔知道呢啲法律啊？你尋日嗰個情況啊，我啊真係懟冧佢，懟冧佢都冇事啊！你挑人我一再而再警告佢冇跟住我，後果自負。佢硬係跟住我，我叫你淋啲嘢俾你嘆下，你硬係唔聽。淋嘢俾佢唔使出手啊嘛，警察都話你唔學，知唔知啊？警察次次都冇執法，冇懲治佢哋。我忍無可忍啊，同你講。呢度啦，我收到啦，阿長呢個叫佢嚟嗰個真係嗰個找屎啊，嗰個累死佢啊，真係害呢個細路仔啊，害俾害死啊！不過我連，因為我唔會蝦細路仔咁解啫嘛。佢逼㗎，佢後果自負，佢咁大唔識諗啦咩？俾人指使就嚟搞啦咩？我一招會頂唔到㗎。下次你唔使我出聲啊嚇！得啦。你整低佢啊！你唔整低一件契機，嗰啲人永遠唔識之死，永遠唔會收手噶。嗱，咁多位請廣傳或者保留佢啊！證據確鑿啦，冇得抵賴係咪肥婆？呢啲片、呢啲聲音，早揾翻嗰條片啦，不過要慢慢先揾得到啊！證據確鑿啦，邊有走啊肥婆？喂，肥婆，6月6號生日喎，好似你就嚟生日咯喎，喺監倉裏邊過咯，喺監倉裏邊取蠟燭咯，跟住就喺度話叻仔叻仔，課緊俾人叻仔，快啲，肥婆，呢個台冚咗佢。
各位如果可以嘅話，訂我頻道 like 同埋 share。河馬條死蠢一定同個坦白出嚟直播今日，定係去食孖寶呢？定係兩個嗌交嗌到天翻地冧呢？天旋地轉呢？拜拜。